我真係忍唔住介紹呢一個珠海版嘅淺水灣俾你。上個香港明星咧都係讚呢度靚嘅。咁我哋呢邊咧有市民公園啦，有露營基地啦，同埋有健身嘅籃球場、足球場，仲有我哋呢一個遊艇基地嘅。而家都係現樓嘅，我哋一齊上去睇下我哋呢個一線海景單位啦。今日介紹我哋呢個格力嘅6期同埋7期嘅單位俾我哋個觀眾啦。6期呢就我哋清貨嘅少量單位啦，有57平方同埋72平方嘅兩房單位啦。咁同埋7期嘅樓王單位呢，就有我哋呢一個64平方、65平方，同埋我哋呢一個83平方、94平方，仲有114平方、119平方，最大嘅130平方噶啦，一齊去開片啦！而家入到我哋成個小區咧，睇到嘅話咧係綠化率達到35%啊，而且仲係做到人車分離嘅，呢啲環境咧非常之舒服啊，我都非常中意呢個小區噶。上到嚟睇下我哋呢一個57平方嘅單位啦，入門口咧我哋就做咗個廚房嘅設計啦。嗱，見到嘅話咧，我哋啲櫥櫃啊，同埋我哋呢一個消毒櫃咧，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噶啦。嗱，呢度咧就餐廳咧做到係一個非常之溫馨嘅一個小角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客廳啦，客廳同埋我哋呢個電視嘅話咧，我哋都大概有係成3米到4米個空間嘅，非常之闊落。呢度咧就我哋私人空間啦，呢個露台非常之開揚啊！對面嘅話咧就見到我哋山景咧，同埋我哋一線嘅海景啦。嗱，我哋嘅樓間距非常之闊落，我哋嘅綠植咧睇到都好靚嘅花花草草，全部震收我哋眼底啦。嗱，再睇翻我哋呢個休息區啦。嗱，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小書房啦，或者我哋做翻個客房嘅位置啦。嗱，呢個實用率都好高啦。中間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，做咗個乾濕分離嘅標準嘅戶型啦。呢度咧就主人房，主人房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啱先嘅海景嘅個景觀啦。呢個單位非常之靚啊，57平方兩房單位，好受我哋香港人歡迎嘅。接住同大家介紹下我哋72平方呢個兩房咧就大翻少少嘅，咁我哋都係帶埋精裝修。接住介紹我哋呢個72平方嘅兩房單位啦，就大翻少少嘅。嗱，入嚟咧就係我哋餐廳嘅位置啦，同埋我哋呢個廚房做咗個 L 類型嘅設計啦。見到嘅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啦，呢個櫥櫃啦，全部都帶埋噶啦。出嚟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廳，客廳係非常之開揚啊！放眼望去咧就大概有成4米幾個開間啦，非常之闊落。呢個露台咧私人空間望出去嘅話就係我哋一線嘅海景啦，同埋我哋山景啊，樓間距依然都係咁闊落嘅，非常舒服啊！呢個景觀真係人見人愛。照住睇翻我哋呢一個休息區啦，呢邊休息區就做咗一個兩房嘅設計。嗱，呢個咧可以做翻我哋一個兒童房啦，呢個都係非常之溫馨嘅。咁我哋呢一個咧一線望山景、海景嘅單位啦，前邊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主人房非常之靚啊，好闊落，同埋做個大衣櫃，三邊落床咧都係可以做到噶啦，呢個空間感非常之足啊！咁對出嚟咧就係我哋呢個洗手間啦，洗手間都係一個明窗嘅設計啦，乾濕分離啊。然之後我哋呢個洗手台咧就做咗喺側邊，所以我哋利用翻嚟嘅話咧就唔使爭唔使搶啦。而家上嚟我哋第7期睇下我哋呢個一線嘅樓王單位啦。咁我哋有3梯同埋有8房嘅。咁我哋細單位咧有64、有65嘅兩房啦，同埋有83同埋94嘅3房啊。仲有我哋呢一個114同埋119平方嘅樓王啦，仲有一個最大嘅130平方啦。咁入嚟睇緊，依家就睇緊介紹我哋130平方呢個最值得我哋推薦嘅單位啦。入門口嘅話咧，就我哋餐廳同埋我哋一個 U 型設計嘅廚房啦。依家睇到嘅帶埋精裝修交樓噶啦，
依家我哋呢個戶型呢，就係一個飛機戶型啊，兩邊都係有房間嘅，咁中間呢，就係我哋大廳啦。嗱，睇住我哋呢個客廳，望出去我哋呢個海景，我最欣賞就係我哋呢一個圓形嘅大露台啦。成個露台睇到我哋呢一個一線嘅海景，呢個真正嘅一線海景，有我哋珠海嘅淺水灣之稱嘅，我哋呢個豪宅單位真係值得推薦俾你啊！依家我哋首期50幾萬，總價300零萬就可以買到我哋呢個咁靚嘅戶型啦，咁樓上呢，就有我哋呢一個高過海景單位啦，呢個單位嚟講呢，喺我哋呢一個珠海嚟講呢，係非常之少有嘅，睇到我哋呢個 YouTube 或者 Facebook 嘅朋友呢，有興趣呢個海景嘅單位朋友呢，嗱嗱聲 WhatsApp 我過嚟去實地睇樓啦。